得返一個月命，你最想做啲乜嘢？好多人好似由一出世開始就已經被逼要追趕住呢個世界嘅價值觀，好似贏在起跑線咁樣啦。出世冇耐已經要被逼去學好多興趣班、補習班，以為贏在起跑線之後，人生就好似會一路順風咁樣。而人生就好似不斷要追趕住父母嘅期望、學校嘅期望、社會嘅期望，不斷去滿足其他人嘅期望。慢慢開始人哋做啲咩你就做啲咩，好似一有自己一啲特別嘅諗法嘅時候，就顯得自己好似好奇怪咁樣，連自己慢慢成為咗一隻奴性好重嘅羊都唔知。但其實人哋嘅期望係一個無底深潭，10個人裏面就有10個唔同嘅意見，100個人裏面就有100個唔同嘅意見，你滿足到幾多個？你估你係黃大仙啊？連黃大仙都未必做到滿足每一個人嘅願望，你依家想滿足晒其他人嘅願望去過你嘅人生，咪玩啦！定係你想成世都按照住人哋嘅方式生活，然後去到臨死先至嚟後悔？其實你理咁多做乜啫？你個人生係你噶嘛，你嘅人生最終都只係需要向你自己交代。如果呢個世界全部都係跟同一個方式、同一個心態去做嘅話，咁有咩意思呢？人類就真係遲早可以坐等被 AI 取代算啦。所以其實個個人都跟住做嘅嘢未必一定好，但唔聆聽你自己內心最真實嘅想法就一定唔係咁好。與其要人哋同你講你應該做啲乜嘢，不如你依家開始去諗下你自己真正想做嘅係啲乜嘢。